大家好，我係豆。今日我呢一場玩荒野，我艾特加，預備，死得隔離咯，記得，預備啦，上面有個雪糕筒，冇先，有冇能量冇先？有冇能量？喂，冇能量快啊！死啦！我好似俾人毒晒啊！我整抽，死！我整抽先，佢望唔到我，掛機啊！哇！黐線，等一陣，死啦！先，OK 有，哎呀！死啦！有毒！有能量，我搏命，唔好死啊！唔好死！回血，快啲回血！回血，慢慢往上啲。OK，夠啦，走！哇，乜嘢垃圾嘢啊！拍嚿武器咯嗰度，回血卡。BB， 我而家要打 BB 啦，27號，死得，耶 ，boring， 呢個係我而家有嘅分鬼廢。但係加我而家諗住升邊鋒，喂，俾金幣係啦，而家金幣狂潮啊咩？你睇下咩超級冇30個應該可以，死啦，剩翻1秒，好似應該唔知有冇金幣咧？你睇下個數字，預備啦。提升可以照個佢阿哥入面，係咯，佢而家佢係聖人，佢先，我死得，我不嬲，我條彈到死啦，打嘢，點先喺度？條友喺度。邊有大嘅啊？死你耶！果然艾特加，唔出佢嚟呢度，打死佢！死啊！係地戰高手，高手嚟啦！又一個嚟嘅，好嘢，有冇金幣啊？呢度有嘢啊！冇用啊！而家你睇咁鬼多個能量，都未有，我隻腳行。升起好，我哋今集不如就咁樣，我哋留言要升邊個就升邊個，我哋而家有呢3隻候選人，同埋呢幾隻幫你，哈爾、放馬、哈同歐爾特，睇下你哋今一期嘅評論啦 ，OK？ 我哋咧今集就嚟到呢度啦，請大家 like and subscribe，我哋今集到呢度，拜拜。